香港已變，我哋更加要繼續發聲。請透過 patreon.com/edchin 或者 givesendgo.com/safehk 支持我哋嘅頻道。有你哋嘅支持，就係投資喺香港嘅未來。係即係佢而家對 Jimmy 做緊嘅嘢就係有呢個咁嘅 sign 咯，係嘛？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就會選擇唔會過分討論，譬如 Jimmy 嘅 case 咁，反而係佢咁硬淨嘅行為，呢啲罪唔認，咁我哋應該點樣做人咧？咁樣呢個反而係我會喺佢嘅行為上得到嘅一個啟發咯，我應該點做人 ？As opposed to 去分析件事啊，同埋睇下佢會去到幾差啊咁樣。每一個人嘅行為，其實我都同阿 Benny， 我嗰次探佢監嘅時候都有講，我哋真係好勁，即係同一條罪、同一單案都可以出現咗一班人認罪，一班人唔認罪，仲唔係淨係 organizer 同唔 organizer 嘅分別喎？係咪？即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喺入邊冇默契嘅情況之下，大家都識抗爭，同一班人、同一條罪、同一個事件，有人可以認罪唔認罪。即係我嘅睇法就係，即係之前啲人議論紛紛咩認罪唔認罪，我睇法就係抗爭嘅一種咯。但係呢種抗爭係佢嚟鼓勵我哋。你諗下，我哋喺監獄將會俾人哋開始去審訊啦。而家開審之前就睇下邊啲人認罪唔認罪，邊啲人轉篤灰。我哋都各有千秋，各有做法。咁呢個我希望係對我哋嚟講係一個 inspiration， 即係 fight on 嘅一個 inspiration， 即係唔好放棄啊！人哋喺坐喺幾條即係幾條鐵柱後邊，都日日諗緊點樣去將個正能量 send 出嚟，係嘛？所以我哋係反而喺呢度應該係攞到啲，即係 philosophically 你咁講嘅，我哋應該係希望亦都 practically 去攞到一啲能量。一啲呢種嘅能量就係起碼 feel 緊我啊。點解我見到阿 Mike 做一啲咁傻仔，做一啲咁邪，即係佢咁輔助邪靈嘅行為，我會咁嬲去扮 Q 佢？因為我係 the same time 係吸收緊呢啲正能量，喺度 observe 緊，即係我即係同 Benny 傾一次偈，或者通一次信。佢係完全係每一筆每一滴墨都係想話俾我哋聽，係你唔好理我哋啦，你唔好理我哋嘅未來係點啦，你哋應該係點？你哋喺出邊自由嘅人應該係點？佢係俾緊個咁嘅信息出嚟。你睇下何桂蘭嗰啲，我唔知你有冇心機睇佢咧？佢篇獄中書都好長嘅，你有機會睇下。我每一次睇完之後咧，我就想出去打老虎啊，好 inspiring 嘅。佢講啲嘢係我最中意個 piece 就係佢講緊就係話你英雄化我哋有咩用咧？你 idolize 我哋有咩用咧？你 idolize 完我哋之後，你就覺得自己係 inferior to 我，咁 how am I helping you？ 即係你好崇拜我 at 咁啊！哇 ，help 你好勁啊！乜，跟住你自己就頭耷耷咁樣。咁你覺得我好開心啊？毛都即係毛都鬆晒咩？我反而好傷心啊！因為我做所有嘅嘢，我應該係想你睇完之後，跟住覺得哇，你都咁硬淨，我都要更硬淨。其實所有嘅做呢啲嘢嘅行為嘅人都係咁，佢唔係想睇完你，即係佢做完示範完俾你睇完之後，跟住你覺得佢越嚟越 unreachable， 變咗神啊！即係話即係何桂蘭啊、黃之鋒你哋就得啦，我唔得啊，咁啊頭耷耷咁啊，係咁噶啦，香港就嚟死啦，就嚟變咗南深圳啦咁樣。係嘛？其實所以有陣時，即係你都係你同 Simon 都岑毓輝啊，都係有兩句啦嚇，我都同佢有兩句啦嚇。有陣時我唔中意聽嗰啲嘢就係，即係唔中意聽佢分析香港幾時就嚟變咗南深圳啊咁就係咁解咯。即係好 negative 嗰個即係嗰個能量
係嘛？我係用呢啲正能量，即係喺呢啲人嘅受苦入邊，我希望 take away 呢啲正能量咧，去 fight 呢啲邪靈。而家喺度，政府每一個官員啊，李家超啊，即係律政司啊，喺度鄧炳強啊，即係鄧炳強應該就係、就係邪靈部嘅部長啦嚇，佢成日第一個衝出嚟去散播白色恐怖噶嘛。我就係用呢啲正能量嚟去 fight 呢啲嘢嘅。不過我覺得佢哋呢班友仔咧，即係精神有啲問題。我哋一定要精神有問題先能夠可以咁樣咁阿 Q 精神，做咁核突，全香港人憎到佢咁死嘅時候，佢都仲可以繼續講噶。你講得啱唔啱？你諗下係咪？我都不停喺自己個言論入邊都有講呢個好重要嘅 point 啊！真係我哋而家係 living 真係一個好 historical moment。historical moment in the sense that 最重要嘅 historical moment 歷史書會寫嘅。就係喺呢段時間，喺2019年、2020年、21年、22年，同埋 we don't know how many years to come， 我哋係能夠親自見到香港喺開埠以嚟前所未有嘅特首或者港督係咁低民望，立法會係咁低民望，個行政會議係咁低民望，每一個局長、副局長、司長係咁低民望。跟住將會嚟緊嘅區議會，亦都會又係變埋咁低嘅民望，而香港人係前所未有咁 distrust、咁唔相信共產黨，呢個真係歷史性。你諗翻抄翻啲歷史書揾俾我睇，有邊一屆嘅政府係會咁一面倒個民望低到咁交關嘅？所以你講得啱啊！你真係嗰啲人真係有少少變態先能夠咁一面倒喎，每一個管治班子，無論行政會議、立法會啊、政府每一個高官，全部都係完全不顧民望，最戇居嘅嘢都做晒。呢個真係歷史性嘅時刻。我唔會話我好僥倖，我哋可以 live through 呢個 time 啊，但係我哋覺得大家應該係唔好忘記係 this is what we're living through。你抄翻歷史書啊，就算一個幾差嘅港督都好。你或者一個幾差嘅幾分化嘅立法會都好 ，in the history 冇試過有一個時間係一面倒清一色，全部都冇民望嘅。而家我哋就喺我哋嘅50幾歲嘅時候，就 witness 到一個咁樣嘅香港啦，係咪？好歷史性㗎，呢樣真係好歷史性㗎，大家應該係要記住佢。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咧，市民俾佢個回應咧，就更加 inspiring。喺一班人咁低民望、咁乞人憎、咁變態嘅一班人啊，李家超嘅團隊、林鄭嘅團隊，一班咁變態嘅人，跟住市民俾呢個回應咧，就係310萬唔投票。所以你話洗腦留到唔留人，你就想啊！香港人就俾咗個 message 話俾你聽 ，We are not going anywhere。因為有啲真係唔係我哋咁樣咁大聲講嘢嗰啲人，即係我使乜走啊？係嘛？我同你鬥長命啊！佢哋真係好拗頭㗎，真係 in a sense 喺佢哋個施政同埋要繼續要去管治香港嘅時候，佢真係綁手綁腳啊！你點會係永久唔需要民意咧？冇可能。你可以繼續做啦，你繼續做，係嘛？但係你冇可能會永久唔需要民意啊！你繼續係咁做，所有嘅政策都冇民意嘅話，咁你個世界嘅地位咁啊？中國而家俾人 attack 得幾犀利，係嘛？邊個國家首相唔鬧中國啊？除咗俄羅斯啊，同埋佢嗰啲北韓啊，北韓都封你啦，唔俾你入去啦，唔俾入去。非洲有啲嗰啲獨裁者國家就係啦。總之即係大陸嘅，即係正常人、正常國家，即係講普世價值觀嘅民主國家，有邊個國家唔批評大陸嘅？其實大陸係唔係想咁咧？我哋身為中國人係唔想見到大陸咁咧？但冇辦法啦，係咪 ？Historically， 我哋就係一個好即係自己打自己嘅一個歷史，係嘛？你估都估唔到啊！習近平主席即係會係決定係要做翻一個好似即係皇帝時代嘅歷史，就係先搞咗自己人先搞呢個分化統治。但係今日同以前同啊，而家資訊咁發達係嘛？你搞呢啲分化統治人哋啲
啲民主國家有你哋嘅支持就睇到你嘅 agenda 係香港嘅咁你而家就變咗世界大魔頭。